其實我幾中意幾密，之前買咗呢一本書，我係讀書不是你的錯。做補習姐姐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鼓勵啲小朋友閱讀啊咁樣，咁係一個好 brief 嘅概念嚟嘅。究竟即係鼓勵佢讀啊嘛，咁佢哋成日都問我姐姐我要讀啲咩咧咁樣，咁我話即係佢哋嘅 mindset 裏面可能有時覺得啊，我讀書咧就係讀老師叫我讀嘅嘢，即係要讀教科書。我成日覺得如果你讀書淨係讀教科書咧，會覺得好悶咯。你應該讀啲你中意嘅嘢。咁佢就話：咁仲有啲咩要求咧？咁樣我話讀啲你中意，佢又係一啲書面語寫嘅嘢，咁對你嘅寫作先有幫助。即係當你需要追求寫作有進步嘅時候，呢個咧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啲語文老師咧俾我嘅其中一個 advice。即係佢話，即係當年咧，我哋讀書嘅時候咧，有啲口語書咧係賣得好盛行嘅，即係好好賣啦咁樣。咁可能因為內容有趣啦咁樣，但係老師咧就唔 recommend 我哋睇，因為睇書咧係一個需要時間嘅一個行為。喺閱讀裡面咧，你可以揀你喜歡嘅 genre 啦，但係咧，老師俾我哋嘅其中一個收集嘅範圍個指引咧，就係唔好揀一啲唔係用書面語寫嘅書，咁對你嘅幫助會大啲咁樣。我咧成日都去到圖書館咧，有時候都唔知攞咩書去睇。咁有人話啊幾米幾好睇，其實唔係，因為我嗰個年代咧，幾米有啲作品咧拍咗電影，咁睇完電影之後大家都知道幾米呢個作者啦。但係咧，我之後同啲後生啲嘅小朋友傾偈嘅時候咧，我問佢：你係中唔中意幾米？佢哋呆咗2秒問我邊個係幾米？跟住我覺得自己好老咯。跟住你竟然唔知幾米係邊個㗎？咁但係都唔緊要啦。其實呢一本書咧，喺我唔知睇咩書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打開佢咯。因為咧，佢裡面咧都係一啲 quotation 嚟嘅，即係咧係某一啲名作家咧，佢揀出嚟嘅即係句子咁樣，咁佢配上自己嘅畫作啦咁樣，咁我就會由呢一個做一個發想，揀一啲書係我覺得我想睇嘅咁樣，因為佢裡面都係一啲名著啦，都係一啲有益嘅讀物啦咁樣。咁當你去發展你或者培養你嗰個閱讀嘅興趣咧，呢個會係一個幾好嘅 starting point 啫。我成日都話自己好蠢㗎，因為咧要貼近新嘅 generation 啊，了解佢哋嘅喜好啦 flourish 佢哋喜歡閱讀嘅呢個風氣咧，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好困難嘅，喺做姐姐嘅時候，即係做補習姐姐嘅時候。咁但係同佢哋相處嘅時候咧，除咗你覺得自己個人啱啲之外咧，就係你會發現，原來新嘅 generation 咧，佢哋個諗法會係咁。我咧覺得有時候好難摸一個 generation 嘅諗法，但係你培養佢向一個好嘅方向嘅時候咧，閱讀咧係一個幾好嘅幫手咯。我覺得一個人無論去到咩年紀都好，佢都需要閱讀㗎，即係無論你閱讀紙本又好，電子本又好，佢都需要去閱讀一啲嘢。或者你嘅人生其實都離唔開閱讀㗎，即係可能你買一樣新嘢你唔識用，你睇嗰個說明書，其實你都係敷緊閱讀呢一樣嘢啦。而家咧唔使再做補習姐姐啦，我已經咧做咗其他嘢咁樣。咁但係咧有時候咧，我見到啲客人，我心裏面咧會忍唔住有少少即係偷笑，就係 product 上面寫咗你有問嘅，咁但係咧。即係我唔想笑佢哋啦，因為有時候我真係個 product 都唔為意啦咁樣。咁但係你問到嘅時候我就答，咁每日就係重重複複一啲咁 tedious 嘅嘢，就好似我做補習姐姐嘅時候遇到唔同嘅小朋友，其實喺佢哋某一個 age 嘅時候，佢哋都會問一啲好相似或者好類同嘅問題啦。人生咧係一個進程啦，佢冇一個特定嘅答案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呢個進程上面向前行。希望大家都走向好同埋
快樂嘅道路上面。雖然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我相信我哋都會加油，俾心機。